嗨，大家好！今日想教大家整呢個法國人好中意食另外一種嘅甜品，就係呢個 pancake 啦。咁如果你其實喺法國旅行咧，你都會見到喺街咧，好多人都有整呢個現場即整熱嘅 pancake 食喎。咁法國人又好得意嘅 pancake 咧，又可以甜食，又可以鹹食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教大家整呢個甜食嘅 pancake 先啦。咁啊，整之前咧就梗係介紹下我啲材料先啦。咁啊，材料咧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多材料，咁我哋就有，當然梗係要有呢個整 pancake 嘅麵粉啦。咁就有呢一個，我哋需要呢個奶啦，奶我哋就要500個 gram 嘅麵粉啦，我哋就要250個 gram。咁我哋就要呢個vanilla，咁呢個 vanilla 汁咧，其實喺超級市場咧係買到嘅，好容易。呢個係專係愛嚟整蛋糕啊、甜品啊，咁我哋用幾滴嘅啫，所以你見到佢 size 都係好細嘅。咁啊，除咗佢之外，咁啊當然梗係一定要雞蛋啦。咁雞蛋咧，我哋就要4隻嘅。咁我哋就要牛油啦。咁我想提下大家咧，其實咧香港咧都好容易買到呢啲整蛋糕嘅牛油嘅喎。點解咧？咩叫整蛋糕嘅牛油咧？其實整蛋糕嘅牛油咧就係喺個牛油紙嗰度咧，佢就寫晒啲份量喺度嘅。咁通常我哋都係25個 gram 起，咁25一路自己加落去啦。咁我哋今次整呢個 pancake 咧，就整呢個一家人4個人份量啦，大概每人有5塊 pancake 左右。咁當然我哋就係有呢個牛油，我哋就用呢個50個 gram 嘅牛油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咧主要嘅材料啦。咁而家我哋準備開始整啦。咁材料就準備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整咯喎。咁咧我哋整嘅時候咧一樣啦，我哋咧就係要將呢個雞蛋嘅雞蛋白同埋雞蛋黃咧，我哋又係同上次一樣，即係整咧嘅時候咧都要分開嘅。咁雞蛋黃還雞蛋黃，雞蛋白還雞蛋白。雞蛋白咧亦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哋準備雞蛋白先嘅，一定係因為咧我哋將嗰啲雞蛋白要打起佢，咁我哋都係用攪拌機啦。咁打起佢之後咧，都係同大家講啦，即係要打起。咩叫打起咧？就即係佢成為泡狀啦。咁係由透明咁啊變成泡狀啦，打起咗。俾大家睇下啦，打起咗咧就係咁噶啦。咁啊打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擺埋喺一邊先。咁呢個係我哋預備嘅。咁我就攞翻啲雞蛋黃嚟咯喎。咁雞蛋黃咧，我哋就4隻雞蛋啦，4隻雞蛋咁啊4隻雞蛋黃，我哋就將我哋量度好嘅250個 gram 嘅麵粉咧，就倒落去嗰啲雞蛋黃嗰度咯喎。咁倒嗰時候可以一次過倒晒嘅。咁倒晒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雞蛋同埋雞蛋黃咧就攪埋一齊啦。咁攪緊嘅時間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咧。一路搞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，嗰啲雞蛋黃咧係已經即係好似結結地咁嘅咯喎。咁咧一路打嘅時候咧，就一路慢慢就加啲奶落去，一齊咧喺度攪啦。因為咧佢一路好結噶嘛，咁我哋就要將嗰啲麵粉同埋啲雞蛋同埋嗰啲，因為我哋唔用水啊，咁所以我哋咧落奶嘅時候咧都唔好落得咁心急，我哋要慢慢落去。咁其實你見到咧係有少少開始糊狀噶啦。咁咧最主要咧，其實咧整呢一個pancake 咧我哋叫即係開嗰個醬嘅時候咧，要好細心，慢慢咧就要慢慢落啲奶咁攪勻佢。咁其實一路落奶嘅時候咧，你其實睇到咧頭先係糊狀噶嘛。咁其實而家開始咧就開始慢慢越落得多奶嘅時候咧，佢就越嚟係越水狀噶啦。咁pancake 咧，其實法國 pancake 咧係出名係皮薄嘅，即係唔係我哋平時食嗰啲厚 pancake， 我哋係薄 pancake。所以咧，其實一路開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咦好似越嚟越水咁喎。其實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係一路慢慢薄落去嘅，要薄嘅我哋要。咁好啦，慢慢一路落，慢慢一路落。咁我哋可以一次咧就落晒啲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一路攪咧，點樣要攪勻咧？就係大家煮嘢食都知啦，就盡量將嗰啲粉喺攪嘅時候見到唔好有一粒粒。咁我哋咧落完奶啦，同啲雞蛋黃撈埋一齊之後咧，
跟住咧，我哋慢慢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我哋嘅牛油啦。牛油咧，我哋要50個 gram，咁我哋咧就要先將嘅牛油咧擺入微波爐咧，就將佢整溶咗。咁但係咧整溶喎，就唔需要話好熱嘅。所以咧我就建議咧，其實整之前咧嗰個牛油咧係要喺個微波爐嗰度咧預備咗先㗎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我哋就一路搞呢個麵粉啦，一路攪勻佢啦。呢個叫pancake 醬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一路攪啦，攪勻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嗰啲材料咧就落埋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要落少少糖嘅。咁我哋喺法國咧，我哋就有一啲已經係叫做 pancake 預備咗嘅粉咧一齊買。咁我哋就係落呢個佢哋就呢個有雲呢拿嘅糖啦，可以撈埋一齊，咁佢溶埋一齊。呢個我唔知喺香港可能買唔到唔緊要。其實咧，我哋咧就係落雲呢拿落2羹嘅雲呢拿汁，即係頭先我俾大家睇呢個啦。咁就跟住咧就撈埋一齊。咁我哋咧將佢調味品咧，呢一個係一啲令到嗰個 pancake 可以整得有味啲。咁其實即係一啲幾法國原始嘅整法嚟嘅。其實我整俾大家睇，但係香港買唔到唔緊要嘅。其實咧係落呢個雲呢拿汁啦，同埋落呢個1羹嘅糖就可以啦，1羹嘅砂糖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家落咗落去之後咧，一路慢慢亦都係攪勻佢喎。咁攪到勻晒嘅時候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落呢個蛋白，落埋蛋白一齊咯喎。咁落蛋白嘅時候亦都係一樣嘅，一路可以一次過落晒嘅。咁一次過落晒之後咧，就可以一路攪勻佢啦。咁其實咧一路攪嘅時候，嗱，而家你見到啦，佢係咪好即係幾脹㗎？你見到係蒲起晒。我一陣間解釋俾大家聽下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要將佢順時針咁樣一路慢慢攪勻佢。嗱，我俾大家近啲睇下先。咁我哋將嗰個pancake 呢一個醬咧搞掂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最後咧就落大概1個咖啡羹嘅冧酒。咁點解落冧酒咧？因為呢個係有啲香味咯，咁所以冧酒入邊係有啲香味喺度。咁我哋唔使驚啊，一個咖啡羹係唔會醉嘅。咁其實咧係有一個香味嘅作用嘅啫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撈勻晒啦。咁我哋一陣間，我哋而家咧撈勻晒之後咧，我哋就等1個鐘頭，我哋就將佢等1個鐘頭先可以煮。OK。咁嗱，而家咧你見到我哋就開個火啦，咁我哋就先開大火，然後咧跟住咧就開細火，就將個煎 pan 擺喺面頭，跟住咧我哋就預備少少呢個油啦，好薄嘅油。咁啊煮嘅時候咧，煮之前咧就喺面頭搽一層薄油落去，等佢唔好飄嘅。咁咧我哋攞呢個 pancake 醬嘅時候咧，就視乎你個煎 pan 有幾大咧，就自己預算下咯喎。咁我就首先咧，我就先滗1殼落去先啦。咁咧而家我示範一個係唔用木棍嘅方法，我哋先陣中間倒落去，要好快手。跟住我哋就要將個煎 pan 順住個方向，將嗰啲pancake 嘅醬咧，等佢咧暈地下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到咧唔係一定即係有個窿仔咧都唔緊要嘅。咁但係咧一定要好快手，就要將嗰個醬就要轉勻佢喎。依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嚟嘅。咁我哋咧千祈咧記得咧煮呢個 pancake 嘅時候咧唔可以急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急咧嗰啲醬咧就撈得唔勻啦。咁同埋咧就會個火唔可以大啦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就會辣醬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咁我就話咗啦。咁我哋法國就有呢個專係俾煎 pan 起，即反嗰個pancake 嘅時候用嘅木棍啦嚇。
咁我哋咧嗱，你見到咩時候起咧？就係見到嗱，佢開始個邊嗰度咧，你就會見到佢開始起焦噶啦。一起焦嘅時候，其實你呢個木棍咧一擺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起噶咯。咁起嘅時候，只要將佢咁一反，係啦，咁個 pancake 個形已經出咗嚟噶啦。咁就記住啦，煮嘅時候唔好大火啦。咁我哋法國人咧有幾種食法嘅。呢個係一個甜嘅食法。咁咧，我哋咧個煎 pan 即係嗰個pancake 一整好之後咧，我哋通常咧就預備我哋啲糖喺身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甜食啊嘛。咁我哋咧見到啦，佢已經係啦。咁呢個 pancake 咧好快㗎，唔需要好耐時間咧，你就可以起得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啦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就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可以揼啲糖落去。點解而家揼糖咧？因為而家即刻溶，因為你個pancake 係熱㗎嘛，咁佢即刻就可以溶咗啲糖落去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就試咧煮另外一個方法咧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就要落咗啲油咧喺個煎 pan 上面先，煎之前。咁我哋又係預備一盒嘅煎 pan 粉啦，跟住咧我哋將個煎 pan 拎起先。咁落嘅時候其實都話咧係要好快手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將呢個喺上面打圈。呢個咧係法國最傳統整嘅方法。咁其實我覺得容易整嘅方法都係頭先我教大家整嘅方法，拎起個煎 pan 就將佢轉勻佢，咁好勻循咁樣。咁同埋我都唔知道香港應該可以喺啲整麵包整蛋糕嘅地方咧，應該都買到嘅。咁我哋就要我覺得用呢一個棍咧係冇用手去轉咧咁平均嘅啲粉，咁所以你見到咧有啲地方咧都係厚厚地嘅。咁咧跟住咧我哋又係啦，見到個皮嗰度咧要等佢起咗，即係變咗啡啡地變咗焦咧，跟住我哋先至可以起佢嘅。咁我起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一反嘅時候，靚唔靚啊？咁就其實呢個pancake 咧好容易整嘅，我都覺得其實喺屋企咧小朋友都整到嘅。咁可能要買一個細啲嘅 pan 俾佢，咁樣咧就可以俾佢喺度玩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煎 pancake 係一個幾好嘅家庭樂嚟嘅。咁我哋等佢熱啲啦，兩邊都煎到佢金黃色啦。咁頭先嗰塊咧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咁噶啦。咁我哋通常上碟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用你可以整呢個香蕉 pancake 咧，就可以切半條香蕉喺度啦，跟住就可以擺呢個 vanilla 雪糕落去食又得。咁其實食 pancake 咧都好多種方法嘅。咁而家咧我示範一個咧，就係用呢個朱古力醬嘅方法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塊 pancake 咧都差唔多噶啦，咁我就起咗佢先。好啦，咁起咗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就都話啦，有另外一種食法啦。咁我哋就中意灑少少糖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興落呢個朱古力醬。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得一根朱古力醬落去，咁就可以搽勻佢啦。熄咗個火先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希望大家返屋企都嘗試下。